係啊，呢個好啦，呢個好啦，咁啊嚟咯，真骨雕啊，卡曼拉打龍騎啊，哇！一開波就擘大對比啦，個可動度嚇撚死我。正，喂，正，即係就咁睇落去，真係好真骨雕下喎呢隻。點解咁講咧？就係佢身上面嗰個服裝上面嗰啲紋理係做撚翻晒啊，折紋又有啊，可動又有啊。但係咧，偏咧就好似爭咁啲嘢咁樣咯。爭緊啲咩啊？後面唔係應該有隻嘢嘅咩？後面哦，嗰隻一定之後會有噶啦。用乜嘢系列啊？唔係啊，冇問題噶，SHF 系列都得噶。用翻 SHF 啊？係啊，SHF 系列出條無雙龍都得噶，冇問題噶喎，出到噶喎。咁阿苗仔，作為你有睇拉打嘅時代，你就咁睇一張圖個可動同埋個服裝你覺得如何啊？嗱，應該咁講啦。如果大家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以前嘅龍騎啦，咁我係有玩過嘅，即係對上一隻 SHF 龍騎我玩過嘅。咁想當年其實我已經覺得隻龍騎嘅比例好好噶啦，即係可動度嘅比例好到。係。咁然後呢隻就超級。呢個係呢個特攝嘅一個套裝啦，咁樣嘅個厚度啦，其實你見到係噶啦，完全係特攝嗰個 size 嚟噶啦。係。咁但係都一定係比，即係你走唔甩嘅。你做得呢個可動嘅話，你個膠會比較薄，你個膠比較薄，你上呢個紅色嘅必然係膠，好撚膠。係咪講緊個屁股嗰條膠位啊？係啊，一定必然好撚膠。但呢個比例係做得超好，咁然後之後你見到有好多呢啲嘅啲卡都有得啦，你個 Follow Vendor 咁樣噶嘛。我冇睇，但係我覺得你復原得好少。係啊，完全你唔知噏乜噶嘛 ，Follow Attack Vendor 唔知乜撚嘢嚟噶嘛，但我又好似噏到咁樣，但好似我先識聽咁樣。其實到而家而家有一刻我都而家都未明噶。佢抽卡永遠都抽到佢知想要嘅卡嘅，我都唔明。哦，洗牌搭係咪喺度？係咯，洗牌搭，即係佢同劍一樣嘅喎。唔係，你劍你都係打開之後一個圓圈咁打開晒啲卡，咁你都係望住嚟抽啊。佢唔係嘅喎，喺個腰帶度話變嗰張卡就要嗰張卡就要嗰張洗牌搭咁樣嘅喎。原來係冇遊戲王嘅，遊戲王嚟嘅喎，話抽嗰張卡就有卡，就抽到嗰張卡嘅嘞喎。咁睇落去無雙龍冇。手嗰個裝置好撚仔細啦，已經。咁都已經好夠啦。咁你呢個龍騎，咁下一隻係夜騎，啱啱先？咁然之後就出埋其他嘅一紮，即係13個啊嘛。我記得龍騎係13個嘅，連埋劇場版隻白鳥係13個嘅。又要等20年，屌你老味齊拉！阿拋我冇講錯，好似龍騎係13個打，仲有計埋嗰個 DK 劇場版隻鯊魚就應該14啊嘛，係嘛？想當年你哋要等齊拉等咗20年，而家龍騎開始啊，你哋又要等幾多年啊？我想問，之前隻 SHF 好似係出齊啊，我記得之前隻 SHF 16，仲有2隻喺邊度嚟啊？哦，你講緊係未契約模式嘅生存嘅 hero 嚟㗎？應該係啊。係啊，有人講咗啦。即係又要等20年啊！你哋咁就 OK 啦。咁其實好簡單，出完佢下隻可以出龍牙噶啦嘛，黑色嘅啫嘛。咁然之後我其實反而啲契約獸睇點樣玩，真心。我見到呢啲 product 相，佢嗰啲卡係咪有好多張喺度啊？其實係咯，3隻 survival 啊嘛，仲有黃蛇係咪都 survival 啊？如果要計嘅話，當年18隻 SHF 都出晒，但係要等咗幾多年啊？係咯，好快啫，嗰時出嗰時就係咁要出嗰個咩電單車啊，啲人話好撚癲嘛，一個人揸部電單車嘛，跟住擺晒出嚟咗，擺晒埲牆度咯，18隻、16隻。係啊，嗰個唔知10幾隻，嗰陣時得13隻，就嗰陣時 DK 都未有啊。新龍騎同埋夜騎，我而家就咁睇翻啲 product 相咧，佢將卡插落去嗰啲都好仔細下喎，張卡都好靚啦。係啊，跟住插個裝置啲黑線啊，啲分析啊，係唔係真係㗎？俾人帶呢啲分析。然之後呢個最勁係咩啊？最勁今次呢個有個發光啊！係自己會發光定係透明件嘅？你睇下咪知咯。發光啦！呢個雜光配件啊嘛。係啊，呢個文西
太陽能電筒，太陽能電筒有光嘅時候係有光啦，冇光嘅時候就冇光。冇光係啦。咁但係真係咁講，如果你係做咗個普通件普通件嘅話，你透明件嘅話，人哋可以加燈膽嘅啫入邊。睇下入邊嘅挑空程度係點樣，但係應該就照道理就應該唔困難嘅。你用翻呢個嗰啲 Good Smile 之前出嗰啲燈咪得咯。釣魚燈同埋而家嗰啲細燈膽，呢啲燈細燈膽好撚細粒嘅啫嘛。係啊，而家喺淘寶買好撚多噶啦。咁哇喺呢一張相嗰啲 effect 做足晒喎，又有火花又有鏡咁樣喎。係咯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隻係做得靚嘅。咁啊，跟嘅嘢唔多啦，即係跟嗰把好似把劍啦，好似龍尾嗰把劍啦，嗰個龍爪啦，即係變咗個龍頭嘅龍爪，即係可以射個龍頭出嚟噶嘛。個口可唔可以打開？可以，個龍頭個口可以打開。咁啊，然後個插卡嗰個啦，咁啊幾多張卡咧？5張啊，契啊，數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係啊，夠啦，5張卡咁啊，照照又可以插翻開喎。基本操作嚟嘅。我太耐冇買拉打啦。係啊，呢個真骨雕基本操作嚟嘅，腰帶啫，又正常嗰啲可以插腰帶。唔係應該咁講，阿苗會買嗰啲真骨拉打啲腰帶都係唔插得嘅。係啊，咁啊呢啲勇敢的衝出去係咪先？咁啊帶大家點睇啦？細個有幾多人揸住個腰帶撞塊玻璃度啊？砰一聲啊嘛，屌你老母！砰一聲之後即刻入咗鏡世界啦。咁啊通反嚟噶啦，咁如果你問阿苗仔，個苗仔就應該就唔開靚住噶啦。我就不嬲比較穩健啲嘅。唔會話收250隻啊嘛。180隻都唔敢收啊。唔係應該咁講，firm 咗我咪收咯嚇，啱唔啱先？唔 firm 嘅真係咁做出貨前都唔 firm 就都唔收噶啦。係啊，如果出貨前好少嘅話，賣嗰個啦。喂 ，hello 啊，你好啊。咁啊，但係就我係覺得呢一個價錢啊，即係我老實講句啊，今日佢呢個8月份出啦。咁個價錢嚟講咧，老實講啦，佢9900 yen。係。咁啊，代理俾我哋個價唔靚嘅。我諗應該如果你講韓版嘅話，我唔計日版或者你哋唔知咩老鼠版定係老母版啊，我唔知啊。我唔知你哋有啲咩版本喎，人哋好平啫嘛，或者我飛去日本買仲平啦。我唔柒知啊。咁啊，然後正常喺韓版代理俾我哋版，我哋最少開500-600蚊啦，500尾600頭啦，最少啊呢個價錢。咁跳隻開480。有一間好似開500頭啊嘛。係啊，咁人哋有可能喺現場度買咧，唔知嘅。我唔知啊，我真係唔知啦。咁啊，你哋自己諗下啦。咁如果喺 MVG 入邊嘅個觀眾就唔需要擔心嘅。咁啊，我都係一如以往噶啦。大家如果之前有同我哋買開都知啊。咁之前嗰隻我都幫人哋留啦，佢哋嗰啲翻高足球真骨雕我都有留俾你哋啦。你哋唔使擔心嘅。個價錢我唔會話賣得特別平，亦都唔會話賣得特別貴。咁啊，有幾多個進流咁解嘅啫，進流嘅咋。更多玩具情報、完整資訊，記得睇完整版嘅苗吹啦。